大家好，我係冰冰，今日會同大家去一間酒樓試一個超值3小時片皮鴨海鮮點心放題，無限任叫45款食物，仲有紅白餐酒任飲，加送呢個酥皮金箔葡撻，平日都係只係98蚊。當然仲有茶錢、酸菜加一服務費，片尾會計返俾大家睇人均幾多錢，睇下呢間酒樓值唔值得去。咁我哋就而家一齊出發。本人嘅頻道冰冰隨意會介紹美食、旅遊、住家煮，請大家 subscribe、share、follow 埋我 Facebook 同 IG。今日我要同大家去嘅呢間酒樓叫做喜慶酒家，位於大圍顯徑商場。我喺 KKday 見到佢哋有買一送一，平日就係98蚊，假日就係128蚊。佢哋嘅用餐時間呢，就係由6點鐘開始，最後落單呢，就係9點15分。去酒樓嘅方法就係坐地鐵去到鑽石山站，之後呢就轉屯馬線，一個站啦就會去到呢個顯徑站。響呢個 A 出口你就會見到顯徑村嗰個顯徑商場啦，基本上就響呢個地鐵站對面，所以去呢間酒樓啦其實都非常之方便。地鐵站一出嚟啦，我哋就轉左手邊，就會見到有一條馬路。我哋過咗條馬路之後啦，嗰個顯徑商場就響對面。咁我哋咧需要再過多一條馬路，之後咧就一直向前行，行到去中間位置咧就會見到有一條短嘅樓梯仔。我哋上咗條樓梯仔，咁就會見到間百佳超級市場。嗰間喜慶酒樓啦，就響3樓301A 鋪頭。除咗坐地鐵，大家都可以選擇搭巴士嚟呢個顯徑商場。我見到商場旁邊呢有一個巴士總站，響巴士總站嘅旁邊有一條長嘅電梯，大家坐呢個長電梯就會去到呢個商場嘅3樓。之後呢，你就會見到呢個麥當勞嘅標誌，大家再向前行就會去到呢個麥當勞嘅鋪頭。再向前行少少啦，就會到咗呢個喜慶酒家。呢間酒樓啦，除咗提供呢個中式晚市放題，我見到佢都提供咗好多套餐俾大家選擇。嗰晚啦，我哋6點鐘之前就到咗酒樓，酒樓嘅職員都好好啊，俾我哋早啲入去酒樓度坐。我見到酒樓嘅環境都非常之清潔同埋衛生，係一間傳統嘅中式酒樓。呢個任食嘅套餐啦，仲有呢個紅白餐酒任飲，仲有呢個可樂、雪碧、橙汁、啤酒都係免費任飲嘅。佢旁邊呢就放咗個櫃，有啲支裝嘅可樂，咁嗰個呢就唔係免費任飲嘅，係要另外收費，所以大家就要留意啊。咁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餐牌有啲咩美食。我見到有20款小菜、6款海鮮、8款點心同埋甜品、12款燒味。我見到餐紙上亦都可以寫要幾多位同埋要幾多件。酒樓啦，亦都提大家每次落單都係寫3至5款美食，以保持食品嘅熱度。呢個套餐係有個頭盤定食係送俾我哋，係一次性嘅，有呢個茄汁煎焗大虎蝦、雲南野菌燉響螺湯、蠔皇綠頭鮮鮑魚。但係嗰個野菌湯啦就冇乜味道嘅，湯料亦都好少。嗰個煎虎蝦啦就好大隻，但係蝦肉就比較韌。嗰個鮑魚同埋冬菇啦都算腍滑，可以啦就咬得開嘅，都算唔錯嘅味道。我哋叫咗呢個蜜汁叉燒皇同埋脆皮燒腩仔。蜜汁叉燒個肉質都算腍滑，燒腩仔就肥瘦均勻，但係個皮啦係唔脆。酒樓提供紅白餐酒任飲，紅酒我就冇試到，白酒我就試咗，味道一般。今晚嘅片皮鴨都算係外皮酥脆鬆軟，肉質嫩滑，餅皮就比較差。面頭第一張嘅餅皮好硬啊，所以我哋都抌咗。我覺得個餅皮係比較厚身，同埋啲甜麵醬都比較鹹。青瓜嘅表面咧好乾啊，好似放咗好耐。但係整體嚟講，個片皮鴨都算好味。沙姜豬手我哋就嗌咗2件，味道就好一般啊。雖然可以咬得開，但係肉質好韌。白灼山蝦都算新鮮，而且肉質冇霉，但係比較細隻，都算鮮甜美味，所以我哋都叫咗2次。
我都有叫到滑蛋炒蝦仁，滑蛋炒得唔錯，蛋非常之滑，而且好有蛋香味。蝦仁都算爽口，酸甜黑豚肉，肉質都算唔錯，好淋滑，酸甜汁調得啱啱好，所以我覺得呢兩個餸大家都可以叫嚟一試。呢款蜜餞欖角骨係我今次非常之期待嘅一款小菜。呢間酒樓我已經係第二次嚟食，第一次嚟過食過呢個欖角骨，覺得非常之好食，但今次就做得非常之差，排骨炸到好硬又冇肉，所以今次對呢個餸超失望。呢款酥炸生蠔我自己就覺得非常之值得食，佢哋嘅脆漿真係做得好好，真係炸得好酥脆。生蠔雖然唔係好大隻，但整體嚟講都好好味，所以我哋都叫咗4隻生蠔。點心我哋就叫咗原隻鮮蝦餃，我哋原先只係叫咗2隻，但係嚟到啦，佢哋就竟然俾咗4隻我哋。蝦餃皮啦就唔算薄，個餡亦都有原隻蝦喺度，所以蝦都算鮮甜，所以呢個蝦餃都算係有驚喜。呢款蝦子燒賣王我哋原先都係嗌咗2隻，但係佢哋都係俾錯咗，都係俾咗4隻我哋。呢個燒賣嘅餡啦就有蝦同豬肉，我就覺得呢個燒賣好一般，應該係蝦餃比較好食。呢個潮式浸花蜆啲蜆係比較細粒，但係冇沙嘅，佢哋加咗啲鹹菜同埋豬肚喺入邊。我見到餐牌有一個鹹菜煮豬肚，我諗佢哋係將啲蜆加埋落去，就變成多咗一個餸。豬肚同埋鹹菜都算唔錯，但係鹹菜太多啦，所以我哋都冇食晒。我哋仲叫咗呢個櫻花蝦炒飯，呢個飯整體嚟講都算唔錯，好有鑊氣，飯炒到粒粒分明，仲有啲瓜粒喺度，所以食落都比較爽脆。但係炒飯嘅份量真係好大碟，2人份量就比較多，所以如果你哋人少嘅，我就唔建議你哋叫呢個炒飯。我見到餐牌有一個叫真菌牛柳粒，就叫咗嚟試，點知原來只係一啲脆肉瓜加埋啲牛柳粒。脆肉瓜都算好脆，但係牛柳粒就完全唔掂，好多梳打粉同埋醃料喺度，所以我淨係食咗1件牛柳粒就放棄咗呢碟餸。呢個酥皮金箔葡撻係限時加送優惠，每個人都係得1個，酥皮都非常之鬆脆，有超濃郁嘅牛油味，蛋汁香甜，加上呢個金箔喺上面，感覺非常之華麗。但係呢個葡撻食到底好多油，所以整體嚟講都非常之油膩。又到咗甜品時間，我哋點咗呢個椰汁桂花糕，糕點有桂花清香同埋椰奶嘅香味，食落唔會太甜。呢個脆皮鮮奶卷炸得有啲過火，但咬落都唔會太硬，都算係外脆內嫩，有濃郁嘅奶香味，甜度適中。呢個陳皮紅豆沙完全冇陳皮味，紅豆沙非常之結身，食落都算順滑，甜度適中，唔會過甜。今餐飯食到呢度就食完啦，我響酒樓再俾咗128蚊2個人，所以人均嘅總數係158蚊，呢個係平日嘅價錢。就算係假期加埋其他費用都唔使200蚊，可以任飲任食3小時。雖然係有啲食物參差，佢哋嘅片皮鴨、酥炸生蠔同埋蝦餃都算唔錯，酒樓位置亦十分方便。如果大家買到買1送1嘅飛，同朋友嚟食個休閒晚餐都算唔錯，所以我都會推介呢間酒樓。大家又覺得呢個放題抵唔抵食？或者你哋有冇食過呢個放題？歡迎喺下面留言俾我，大家分享一下。今條片就到呢度。多謝大家陪我到最後。如果想知道我下一條片去邊，挑戰啲乜，記得留意我嘅頻道。請大家 subscribe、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撳埋旁邊嘅鐘仔。隨意出發，用心品嚐。我係冰冰，下次見，拜拜。